又係有節日嘅時候啦，咁可能個個知道有額外人工，個個都想做啊嗰日，但係咧佢就特別咧，就或者有啲佢唔中意嘅員工咧，佢就特登係唔俾佢哋返工，就係俾一啲佢自己中意嘅員工啊，或者你個 manager 中意嘅員工同你個 manager 最 friend 嗰啲員工嘅時候咧，喺勞工法上面咧，佢係可以嘅。即係有啲人話咁係咪針對啊？咁係咪歧視咧？憲法上面俾到我哋嘅權益就好似如果因為宗教啊、性別啊、國籍啊等等咧而係歧視的話咧，嗰啲咧就係不合法嘅歧視。但係如果我哋講嘅歧視只係話我同你唔啱 key 喎，咁就係唔中意你啦，就特登係俾啲唔好嘅工俾你啊，或者係假日就係唔俾你返工啊，咁嘅時候咧，呢個咧係可以話喺法律上係冇話特別呢個違法。當然啦，如果個manager 係使到嗰個工作嘅環境係非常惡劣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可能咧就係可以講到咧，佢係有我叫做 toxic work environment， 可以話影響到員工嘅心理上邊咧就係有一啲創傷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正式嚟講 ，manager 有冇權去選擇俾啲工種係俾工作俾佢特別喜歡嘅人啊，或者對某些人好啲咧？咁呢個係好難話係證實到佢嘅有咩蓄意啦。咁所以呢個通常好多時都有發生㗎啦。